喂，又係我啊，完啦，咁終於過咗580啦。之前一過咗500嘅時候，阿馬姐就話 send 個 message 嚟，咁樣即係叫恭賀下咁樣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唔好意思，係因為之前嗰個4990咧都 hold 咗一段長嘅時間，即係唔係好長嘅，幾個禮拜咁樣咁我自己又冇乜點出節目啊嘛，呢排係咪先？我一陣間去到尾先解釋下點解唔係好出節目，因為我都盡快入個題講嗰啲題目先咁啊，即係有心嘅繼續聽落去噶嘛，冇心嗰啲唔好阻佢哋啦，係咪先？我都唔好意思同佢講，第500個咧，其實我開翻啲舊嘅 Google account 嚟自己十字記嘅，咁所以我都同佢講啊，唉，嗰個係我嚟嘅，因為我都好想知道510之後會有啲咩，咁而家佢 YouTube 係可以俾我做開會員啊，諸如此類，但係我都唔開住啦，因為都係嗰句，一陣間先解釋下，因為近排真係沉迷咗喺第二啲嘢度，所以就冇乜時間就 update 啲 YouTube 片啊。咁而家我攞翻出嚟講係因為好彩地而家有501，咁我揀翻我自己一個都叫做係有500咁先啊，冇咁醜啊件事。Anyway 啦，介紹一次自己先啦，咁好明顯我係阿元啦，係咪先？一個喺 luxury retail 入邊做咗廿幾年陳列嘅人啦，而家過咗嚟英國之後就做二等公民啊，等有生意同埋等有工做啊，同時間就有時間咧就揾啲行內嘅角度同大家講下啲娛樂新聞啊、八卦消息咁樣樣啊、時裝新聞咁樣樣啦。其實之前咧就已經出咗段片啊，講肥仔家暴啊，即係混血肥仔嗰單嘢啦。咁我就唔再即係多講嗰啲咁嘅嘢啦。因為有興趣嘅就去翻之前個節目就聽一聽咁樣樣啦。混血肥仔呢單嘢咧，之後仲有幾樣嘅後續嘅。首先就係佢嘅前妻啊，千惠子咧，就喺前嗰幾日嘅個 story post 入邊就 po 咗一個 message 啊，就係阿丁丁 send 俾佢嘅。同個 message 就講啊，同埋我都知道你唔認識我，一定會對我有啲唔會。我都知道唔知乜乜遮住咗開心嘅事，一定會揾上離婚唔係一件開心嘅事，一定會想揾個人去怪責下，因為冇人想承認婚姻失敗，因為自己嘅錯。我亦都唔知可以點樣向你證明我冇意圖去影響你哋任何嘢，我甚至冇興趣去問你哋之間嘅嘢。不過我就唔明，其實你在乎嘅點喺邊度咧？想件事爆啊，定係唔想件事爆啊？你想件事爆，有人譴責我哋啊，但又擔心爆咗之後冇咗個收入來源，呢樣嘢你哋真係要好好討論下啦。下面簽為止就係寫翻就係丁丁嘅丁丁喺新聞度見到你會全面復出，當初你話精神不佳要休息都體諒，既然全面復出啊，就想復翻你。由當初直到而家，我唔接受任何金錢威脅去包庇任何不道德嘅行為，呢個係我對作為母親嘅倔強同承諾。我努力生活工作去揾自己嘅出路，唔使討論。其實咧，我都覺得千惠子都並唔係一個省油嘅燈嚟嘅，因為你見到呢個 message 咧，係其實係2024年12月4號啊，即係差唔多成年幾前啊，年幾未到2年嘅，係啦。你其實喺見到佢當其時之前啊，肥仔偷食嗰陣時咧，佢就冇將呢啲，佢冇 po 過任何丁丁同佢之間嘅 message 啊。佢就留翻嚟咧，就等到丁丁諗住復出嘅時候咧，先至喺度踩佢一腳。所以千惠子我都係覺得真係唔係一個省油嘅燈嚟，係佢都好明顯係真係點講咧，又唔想話活得比你好嘅，但係佢好明顯都係踩你一腳噶啦。丁丁呢單嘢係啊。可能因為之前你唔復出就冇乜嘢嘅，一復出咧就即刻揾位入你咯，即係好明顯佢都唔想睇到你好啦。不過其實又講真，阿丁丁如果我唔知而家係咪仲同肥仔一齊啦，同混血肥仔一齊啦。如果佢真係仲同阿混血肥仔一齊嘅話，咁真係其實都已經夠陰功咯。我想講，唔係因為佢個男人而家身敗名裂啦，即係當仲係佢男人先啦，身敗名裂而係其實。
一個即係唔好，即係一個我直頭用賤男啦，係啊，做到咁就打老婆都唔係賤，唔係嘛？一個賤男咁樣，你覺得佢會為咗因為你而改，其實都係一種天真嚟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即係我諗佢深信佢可能之前啦，同阿千惠子結婚之前咩？我諗佢講過嘅嘢，或者佢而家同你講嘅嘢，佢同千惠子都應該之前都一定講過噶啦，係啊。即係唔係話唔可以浪子回頭嘅，但係唔係好睇得出阿肥仔會係咯，係啊，即係都係嗰句打老婆，即係搞不撚掂喎咁樣樣。咁同埋其實你再睇翻阿肥仔之後再有出 po 㗎，肥仔自己喺自己個 fat 度有出 po 話同 BBO 話割席啊。咁佢就話自己同 BBO 就已經點講停止咗任何合作嘅關係。喂，大佬，即係點講啊？你係老闆嚟噶嘛？係咪先？即係個老細同你講話嗱，我就同啲員工咧就停止合作關係噶啦。咁啊，你哋繼續做嘢啦，我就唔做噶啦，拜拜。咁即係咩啊？即係阿老闆話佢唔做嘢，你哋做啦。咁賺咗個錢我就照賺嘅，係啦。咁即係你咪當人低能嘅咧？我想話，雖然我都見到啊。有啲人直頭走去查呢個 BBO 嗰個公司註冊嗰啲股權啊，諸如此類咁嘅嘢啦。咁有個 po 直頭就話唔知有一個我唔記得咗啦，真係我查唔翻嗰個 po 啊，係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冇做功課，應該叫係嘛？嗰個 po 總之就係話咧 BBO 入邊嘅公司股份咧，有一部分咧係由天下一入邊嘅某一個高層咧係去 hold 住嘅。另外嘅股份咧，就唔知點解佢俾咗另外一間公司 hold 住，而嗰間公司咧係去咗英倫處女島度註冊嘅咁樣樣。哇，大佬，即係你玩到咁樣樣咁都有啲鬼喎！即係你完全冇講到嗰間公司英倫處女島嗰間註冊公司係邊個 hold 嘅咁。好難唔令人懷疑嗰間公司都係阿肥仔自己 hold 嘅啫。咁所以其實當你就算你直頭出聲明，即係無論肥仔又好 BBO 又好，話佢已經冇份嘅啦。咁其實我覺得都係冇用咯。即係你幕前又好，幕後又好，你仲係老闆又好，唔係老闆都好啊。其實 BBO 真係玩完噶啦。如果你哋班人真係有心要做嘅話啊，我覺得啊〜你直頭開個 channel 啦，即係好似 Andy 老師咁樣樣啊，即係同個女朋友分咗手之後，搞到咁大嘅壇嘢之後啦，咁你都唔直頭分開啦，割到直頭唔好攞翻個 channel 啦。好坦白講，雖然啊，就算你而家開個條新 channel，話係冇肥仔粉嘅原班，其他都係原班人馬去做嘅話。係咪真係件事係咁咧？我係有懷疑嘅，但係我都深信，若果你 BBO 嗰班幕前又好，幕後又好嗰班人真係自己再開個條新 channel 咧，我諗我起碼都會 subscribe 嚟睇下咯。因為其實 BBO 啲嘢有一啲題目我係覺得幾有趣嘅，即係例如講啲英國當地生活嗰啲嘢咧，我係有興趣去睇嘅。咁但係若果你而家咁嘅情況之下，難搞啲咯，即係馬或者前幾日都喺度講，究竟一個人嘅失德同埋佢嘅作品或者佢嘅嘢係咪應該分開嚟講？即係呢樣嘢，因為佢之前用小學館嗰單嘢嚟講嘛。咁我就覺得咧，若果你嗰件事嗰個藝術成分或者你嗰個娛樂性係真係高到可以 cover 你嗰個失德嘅人咧，我就覺得係冇問題嘅。但係 BBO 若果以而家嗰個藝術成分咧，我最多都係覺得係一兩層樓咁高嘅啫，係啊，就未高到咧係可以冚得到肥仔打老婆呢單嘢咯。即係你之前偷食嗰啲我都算啊，即係嚇兩公婆感情嘅嘢好難講嘅，係咪先？咁當然你偷食係唔道德，呢樣就唔使講噶啦。但係係啦，感情嘅嘢就我外人就唔敢再批評佢哋內事啦。但係個問題而家你係
打老婆喎，打老婆打到係定咗罪喎，即係 firm 嘅咯喎，即係當然你可以話冤枉啊大人，有啲內幕啊，或者有啲冤獄啊，咁嗰啲唔知啊，但係你又暫時睇唔到任何證據證明你係俾人屈嘅咯。咁同埋當然你可以講話而家你出嚟講咩都冇人信，咁呢個係真嘅喎，因為你之前做啲咁嘅嘢啊嘛，即係當你係一個唔可以令人信服嘅人嘅時候，你出嚟講嘅嘢而家都係嘥氣㗎啦。所以都係嗰句，若果你真係即係無論啊 BBO 原班人馬，就算阿肥仔嗰啲都係你搞嗰條 channel 啦，你唔好出自己名，你喺後面自己默默地做嘢，默默地收錢，咁都可能仲呃到人。但係你真係要用 BBO 個名繼續嚟做咧，我就覺得真係唔使玩㗎啦，收皮㗎啦。丁丁其實而家搞到咁咧，俾千惠子咁樣伸多腳落去咧，其實都係唔使搞㗎啦。因為之前阿丁丁我冇睇，我唔係因為千惠子呢單嘢，我都唔知係原來佢係諗住同 BBO 其中一個女主持係開條新 channel。我唔知係已經開咗啊，定係諗住開嘅，係啦，因為我冇開嚟睇啊，所以我都唔知。但係都係冇得搞噶啦，丁丁，你都係安安分分揾份寫字樓工打算啦，唔好再發咩明星夢啊，做任何幕前嘅嘢啦，搞不撚掂噶啦。你幕後都應該難搞噶啦，唔好話幕前添咁啊。所以都係肥仔同埋阿丁丁都真係幕前嘅生涯，其實都真係玩完噶啦。但係其實我都不禁係啊，係再講多次。其實阿肥仔雖然佢個人係咁，即係人格上或者佢對於感情上嘅處理係有啲唔好啦，即係混血肥仔的背叛啊！真係係，因為我已經一早未講之前，我已經諗到呢次個 Dumblet 我應該點做嘅，將佢三條變做 Harry Potter 風，然之後再變混血肥仔的背叛咁啊嘛。咁啊，其實都應該冇得搞噶啦，肥仔真係收咗皮噶啦。咁啊，但係我都係不禁要佩服佢之前不斷。即係啱 channel 賣盤嗰單嘢啊，已經有啲風滲咗出嚟，條友都係奇奇怪怪㗎啦。再加埋而家啊偷食，再加打老婆咁。但係 again 我都不禁再講一次，我係佩服佢揾金主同埋做 channel 嗰種嘅叫做技術啦，定係能力係啦。因為好明顯佢做 channel 係叻過我㗎啦，係咪先？揾金主嘅力度啊，whatever 啊，賺錢方面佢都係叻過我嘅，咁呢個係毋庸置疑嘅。但係你個人就喺感情上就搞到糊裡糊塗之餘，仲要打老婆，咁啊真係人渣嚟嘅啫，只可以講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要講嘅嘢其實應該講完㗎啦呢單嘢。咁啊大家有咩意見嘅就留言再講啦。咁啊去到尾，若果你聽到嚟呢度嘅話，我都感激你哋嘅一直啲支持啦。咁其實一來之前就有啲衣毛上身嘅，就冇乜心機做 channel 嘅，因為見到都咁鬼耐都未過500，係做510，係真係有啲沮喪嘅。所以我又轉咗跑道啊，係咪？我都覺得我人好鬼煩，即係其實之前有啲人即係有啲聽眾留言啦，咁啊喺度話其實我有咩係特別叻，咁你講你特別叻嘅嘢，咁你咪開心啊，諸如此類，可能大家聽就聽得開心。但係個問題，我個人其實真係冇乜嘢特別叻嘅。我想話，我係真係周身刀，但係好似又真係冇邊張特別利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又玩緊咩咧？咁我而家玩緊寫呢個電話 apps 啊，因為我發現而家 AI 個科技係直頭可以幫到我呢啲完全零 program 知識嘅人都竟然可以寫到隻 game 嘅 app 出嚟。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好匪夷所思嘅，真係做 program 嗰班都真係，即係唔係話食屎嘅，但係你真係要做一啲好 basic 嘅嘢就比較難咯。你做 program 嗰班人真係要做一啲比較再 advanced 啲嘅嘢先至有用咯。因為我已經用 AI 幫我寫咗隻Live in the UK 嘅考試嘅 app 出嚟啦，但係而家就冇爭啲人去做 coding 嘅 test 啊。咁如果大家有呢個 Android 同埋有呢個 Google 嘅 account 嘅話，就可以去我嗰個 IG，即係 StoryMaker 個 IG 或者個 Fat 嗰個 account 度
DM 我，咁然之後我就俾個即係你 DM 我俾個 Google account 我就擺你落去嗰個 test list 度，咁你就可以 test 㗎啦。因為佢唔夠12個人連續做14日嘅 test 咧，我係做唔到 open test 嘅。咁啊，當然成件事我都冇諗過點樣賺錢啊，諸如此類㗎啦，即係純粹啊，一來係為自己啦，因為我讀書唔成嘛，梗係要諗辦法將個test 做得有趣啲，咁啊令到自己有興趣去做啦。咁啊二來亦都睇下試下玩下咁樣樣啦。咁啊同埋其實如果有人有興趣想知道點樣用 AI 去寫呢啲咁嘅 apps 啊 program 啊嗰啲嘢，都可以留言講下嘅。咁啊之後可能再同大家 share 下呢一方面嘅嘢啦。咁啊 anyway 啦，去到最後啦，來都來了啦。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就 like 啦 subscribe 啦同 share 啦，唔中意呢個 channel 嘅就 share 俾你熟人，叫你 like 啦 share 啦 subscribe 啦，咁樣我一出新片咧就會煩到佢噶啦。咁啊今次就講到呢度，咁啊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